Hello，各位觀眾大家好，我係 Invisible，歡迎嚟到我嘅 channel 啊。Hello，各位觀眾大家好，我係 Invisible，我哋今集就教大家點樣起一個野餐嘅地方啦，做裝飾啊咁樣啦。咁首先你就要有啲任何 block 啦，你想要嘅 block，咁我就會揀藍色同白色嘅羊毛做做個布啦，野餐嗰個底啦，咁樣啦，我會咁樣起啦，跟住我哋就要任何嘅呢啲啦，任何一種顏色啦，我哋擺喺呢度，唔係咁樣要咁樣打開嘅，跟住就我哋就需要呢啲啦，任何一種啦，又係我會咁樣啦。咁樣係咯，咁樣各位觀眾可以整好啲嘅你哋。我哋再擺好少少啦，咁樣，跟住就擺一個嘅蛋糕喺呢度，跟住就要啲呢個啦，同埋呢種花嘅擺喺呢度，跟住有一個就擺呢度啦，係啊，咁就起完啦，咁樣，咁你都可以擺埋一啲嘅草喺隔離啦，好似喺郊外咁樣啦，係咁樣，或者再圍大少少啦，如果你哋鍾意嘅。係啦，可以圍大少少嘅，睇下你哋想要幾大咯。或者如果你係唔會行埋咁近呢個因為咩啊？你係淨係參觀，唔會行埋落去呢個地方嘅話，你可以掉啲食物落去即係嗰架船上面嘅當個食物籃咁樣。我會咁樣啦，擺啲麵包啊呢啲。我會咁樣嘅，跟住就褪後少少擺埋其他，咁就好似真嘅一樣啦，係啊。咁我哋今集就係咁多啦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